咁我哋一早咧，而家就8點半就去咗隔離Toyota 租車嗰度。佢而家連租車咧都係用呢啲機咧，係自動入資料，跟住就攞個租車證咁樣。但係好奇怪咯，跟住佢要俾 cash 嘅時候咧，就要去翻櫃台呢度搞。Your returning date is Saturday, Sunday until 8 p.m. From here. 咁呢個就係我哋租嗰架車啦。咁就內籠啲凳睇咗都會乾淨。上次租咧就啲凳有少少污糟。咁就發現咗個拎蓋呢一啲位咧係花咗咯，咁就話咗俾佢聽啦。應該之前嗰個人拆咗啲駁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啊，我係 Shelly 啊。咁而家就攞咗車啦，就出發。我哋而家係去呢個佐賀希野溫泉。今日去希野嗰邊住一晚嗰個一泊兩食。咁頭先攞車嗰度就好搞笑咯。咁我老公一去到咧，嗰啲人就嗌佢去嗰啲自助登記嗰度。咁但係一到俾錢咧，又要去翻 counter 嗰度俾。嗰啲應該係要俾卡咧，就喺嗰啲自助 counter 嗰度俾咯。因為我哋俾 cash 嘛，咁就所以就要去翻 counter 嗰度啦。咁去 counter 咧，我見到係有啲人咧喺嗰度搞手續攞車都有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第一個休息站啦。咁啊順便就執下架車啦，啲座位啊嗰啲咁嘅垃圾嘢。呢個休息站咧係叫基山啊，咁佢都幾大啊，裏邊都有幾多餐廳食嘢㗎。咁我哋諗住喺呢度就食少少嘢咯，多呢啲串燒啊，同埋一啲包啊，仲有呢個梅枝餅，好似福岡啲名物嚟嘅。呢個休息站咧超多明太子賣嘅，果然係福岡名物。呢度咧係幾個冰櫃咧，全部都係唔同種類嘅明太子。咁呢個就係又德稻荷神社啦。佢沿住上山嘅啲廟係，好似話有 lift 搭上去。咁後邊呢度咧就有棵好大棵嘅銀杏樹，好靚，個個都喺度打卡。呢度開始有少少紅葉，因為福岡而家咧都唔係咁多紅葉啫，但係呢度就有啲咯。上高有啲，如果我諗遲多一個禮拜嚟咧，個山都係紅葉，就呢度好靚喎。前邊呢啲洗手位，呢度啊就係可以搭 lift 上，如果唔係就應該喺前面嗰啲就行樓梯上，上高有啲神社嗰啲。哇！呢個正門入口好靚。前邊呢度有嗰啲御守同嗰啲繪馬，就係行呢度啊！呢條樓梯上，我覺得有啲似迷你嘅清水寺。
呢條樓梯咧刮晒啲風鈴，玻璃製嗰啲風鈴，一有風吹咧，啲聲咧好清脆好靚。不過佢呢度而家唔俾行維修。哇！聽唔聽到啊？哇！幾犀利！但係而家冇大風嘅喎，佢可能吹正佢嗰個位，好勁啊啲聲。咁而家我就諗住行樓梯上去上高本店嘅個位置。呢個粉紅色啊！未變晒全紅咧，都好靚。咁我上咗嚟上高咧，就見到有啱嘅預售，我就買咗呢一個 Good Luck 類似嗰啲啦。咁下邊都有好多嘅，我諗都係差唔多。咁喺度睇啱就買咯。呢個好靚㗎，同個紅葉打翻張卡先，肉眼睇咧好紅㗎。不過我咁樣望翻鏡頭咧，就淡色咗咯。呢度有個迷你鳥居。這鳥居啊，這鳥居攏是人來寄附的。呢個少人好多啊！去京都嗰個咧好多人㗎。佢呢度沿路有得上，我就唔上去啦。喺呢度咧望翻落去咧，肉眼望咧都好紅嘅呢度呢一堆，不過都係咁啦。經過鏡頭咧就淡色咗。即用啊個魚手幾靚，我帶埋上次聖美子嗰個，好靚。好啦，咁而家咧行完神社咧，就落嚟商店街睇下啦。啲鋪頭咧都大間嘅，但係咧就冇乜人咯。不過有啲咧都冇開門。咁我哋咧喺呢個商店街咧見到有間鋪頭咧就買啲綠茶嘅。咁佢啲有個樣本係咁樣，都係茶葉嚟嘅，不過就少少碎嗰啲咁。呢個就抵咯，1350 yen 就650 gram。側邊呢啲都有。咁我哋買咗呢隻靚少少嘅，就1080 yen 100 gram。咁啊，幫襯下啲小店啊，諗住。咁而家我哋諗住走咧，就用呢個結算機啦。佢要入個車牌號碼，跟住之後咧就再俾錢。因為咧佢入呢個停車場嘅時候，佢用個防盜眼咧就錄低咗你個車牌嘅應該。咁啊，佢可以俾卡啊、IC 卡啊、Visa 嗰啲就俾錢或者現金都得嘅。咁佢呢個車場咧，頭30分鐘就免費，之後咧就300 yen， 24小時。咁我哋而家就行完晒嗰個又德渡河神社啦，咁就去呢個希野溫泉街嗰頭，跟住就晏少少就返酒店 check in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到咗希野溫泉啦。